本节目由安乐居赞助播出。各位觀眾，歡迎大家收睇《名人會客廳》，我係 Mina 李適平。咁4月份呢，就係呢個足部健康醒覺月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再一次好榮幸咁邀請到嚟自安樂居嘅助理醫療總監白幹榮醫生，佢咧就會同大家講解幾種同足部相關嘅疾病，好似髓狀子啊、雞眼啊、腳疹啊等等呢啲問題嘅。Hello，Dr. Pat 你好。你好，觀眾好。嚇，咁啊，Dr. Pat 啦，首先咧就麻煩你講講啦，乜嘢係髓狀子咧？髓狀子咧，基本上多數係喺第2至到第4嗰隻腳趾嗰度發生嘅。而且因為個腳趾有好多不同嘅節啦，通常喺中間嗰個節嗰度咧，個正常咧係應該可以伸直㗎嘛隻腳趾。係啱啊！但係佢自己本身咧就一陣間我會講埋個原因咧，就佢就中間嗰節咧就彎曲咗。彎曲咗咧。初可能仲有個辦法可以伸直翻，但係漸一路去晚期嗰陣時候咧，佢就定咗型，唔識得自己伸直，即係伸唔直啦。伸唔直啦，咁變咗係長期咁彎曲，咁變咗隻腳咧個第2至4支或者其中一隻啦，就好似抓住隻腳，好似抓住咗咁唔係直嘅抓住，咁啊變咗會有好多其他嘅症狀個影響隻腳嘅健康嘅。咁係咩原因導致嘅咧？多數咧就係其實好幾個原因嘅，多數咧就係譬如話着啲鞋啊，唔係太過緊，即係佢個 size 唔係幾好啦。咁譬如好多時，即係所以太緊嘅鞋其實真係係啊。咁譬如女性好多時中意着高踭鞋㗎嘛嚇。咁而且就算男性都會㗎，譬如話靚啲，但係鞋個前面我哋要尖啲嘅咁樣。咁係咁逼紮住嗰個腳趾，佢冇辦法自然嘅伸展，變咗佢咧係咁長期咁樣屈住。咁咧亦都係一個導致佢有一個環境咧，令到佢唔太健康啦。咁第一個原因啦。咁其實根本上就係佢嗰個筋同埋個肌肉，或者有時譬如話承受傷過，就譬如話踢親啲嘢啊，啲磚頭跌過落嚟啊咁樣，咁亦都會影響佢個筋同埋嗰個筋膜啊，或者佢嗰個肌肉佢自然嗰個伸縮性，亦都會啦。有啲咧甚至可能咧係先天性嘅，係先天性都會。咁所以其實有好多不同嘅原因，即係可能個骨本身嗰個即係發育啊，係啦，或者自己本身會有關節炎，不同某種原因關節炎，類風濕又好，普通關節炎又好，到咁上下年紀嘅關節炎，咁亦都會嘅。係啦。咁其實一般嚟講啦，係咩年紀會出現呢個髓狀子咧？大多數係50歲以上，因為佢已經有段時間着咗咁耐鞋咁啦。係啊。但係有時其實咁話着咗咁耐鞋，咁其實咧佢嗰個開始咧可能會10幾歲開始中意着高踭鞋啊，或者開始啲鞋唔同啊，或者後生嗰陣時候開始已經受傷過啊，已經嗰個本身嗰個原因已經開始㗎啦。然後直至到慢慢越整越犀利。到50歲以上咧，就真係定咗型咁樣啦。咁但係當然，如果係先天性嘅話咧，可能小朋友 BB 仔已經開始都會有㗎啦。咁所以嗰啲都冇辦法。咁我就想即係問下啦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咩預防勝於治療啦。咁有咩辦法可以避免50歲以後出現呢個髓狀子咧？咁啊，當然就個足科嗰邊佢自己本身啲鞋一定要舒服啦，即係唔好話貪靚咁啦嚇。你起碼當然你盡量如果有靚嘅鞋又舒服，梗係最好啦。咁啊，即係你着對鞋嗰陣時候，一見到唔舒服嗰陣時候咧，就要睇下點解太緊啊，整翻鬆對鞋啊。甚至總之初期嗰陣時候有啲唔妥，個骨開始有少少唔舒服啊，開始見到佢有少少紅嘅不同嘅地方紅咧，馬上去請求醫生嘅意見嚇，或者足科醫生又好，普通我哋家庭醫生又好，邊個都好，越早去睇下了解點解有問題咧，就更加會好。咁就即係除咗呢個髓狀子啦，咁另外咧就常見嘅足部問題咧，就我哋成日講嘅雞眼啦，同埋腳疹，呢兩樣嘢有咩分別咧？係啦。雞眼同腳疹咧有個稍微大嘅原因點解先？講咗個腳疹先啦。腳疹基本上就係如果長期有壓力或者摩擦而導致嘅。咁因為其實基本上係個身體自己自然嘅反應，你成日咁摩擦佢壓佢咧，係咪行得多會？或者行得多，就算佢手都好啦。你譬如話你成日揸住啲嘢咧，即係鐵咧，都會開始有疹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就而且通常腳疹又好手疹又好咧，嗰個範圍比較大啲嘅，因為佢嗰個壓力係稍微大啲。但係雞眼唔同咧，就係佢個壓力稍微焦點一啲。
譬如話就係啲鞋喺某笪地方成日摩擦住嗰個骨嘅某笪地方，或者腳趾嘅某笪地方，咁變咗就唔係個範圍細好多啦。但係雖然佢細好多，變咗但係佢焦點佢壓力都稍為大啲話咧，咁變咗佢嗰個雖然嗰個枕個底所謂都有咁上下範圍啊，但係中間嗰度特別厚、特別硬。咁因為佢特別厚、特別硬的話咧，就有時會硬的話咧就會痛好多。即係撳落去會痛嘅嚇。枕多數唔會話太過痛，就係硬啫硬。同埋枕係咪大塊啲？即係一大片咁啊？係啊，一大片大塊好多，或者譬如啲皮膚會乾燥啲啊咁樣係嘛？但係雞眼咧就係範圍細好多，同埋咧撳落去會好痛，就因為佢中間焦點嗰度咧係佢特別厚。咁就即係麻煩你講講啦。就市面上嚟講啦，即係一般好似有啲即係黐喺腳板底嗰啲，其實對醫治個雞眼嗰啲都有效嘅。越多係啦，咁如果你完全知道了解個原因，譬如話係因為佢摩擦啊，或者特別嘅壓力啦，基本上揾個剪嚟到去將嗰個壓力提高咗佢，唔會冇壓住咯，咁咪 OK 咯。其實好多時都你換咗對鞋，譬如一隻舊鞋換咗新鞋咧，個枕又好雞眼都會完全開始會自己會好嘅啦。我哋多謝晒 Dr. Pat 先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。喺廣告之後咧，就請 Dr. Pat 咧就繼續同大家講解下呢個雞眼咧、腳枕咧，同埋咧甚至呢個潰瘍係點樣形成嘅咧。我哋間見。本節目由安樂居贊助播出。歡迎翻嚟名人會客廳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探討咧就係常見嘅足部嘅問題。咁啊 Dr. Pat 啦，頭先我哋就講到呢個雞眼同埋腳枕啦，就佢哋個症狀有咩分別咧？係啦，即係基本上都係一個大與細嘅問題啦。係啦，而且佢痛與唔痛，最緊要係痛與唔痛。因為嗰個腳枕咧就一個範圍大啲，你淨係覺得佢稍微硬啲啊，皮膚會乾燥。但係個腳眼咧，雞眼的話咧，就變咗範圍多數會細好多，同埋會痛。但係一定會痛，就係因為頭先所講就係佢因為佢中間嗰個特別厚啊嘛，而且個厚係聚咗一點，咁你所以一壓到佢的話咧，咪痛得好犀利。咁啊有時會見到佢顏色會變唔變嘅，好難講，會唔會周圍會紅咧？有時都會，譬如話佢周圍佢壓到佢嗰啲周圍個血氣運行唔係太好啊，咁可能亦都會令到周圍嘅皮膚咧會變色，都唔出奇嚇。但係枕多數就唔會嚇，就基本上都係厚啲啊，皮膚乾燥咁樣。但係就唔會話好痛咯嚇。咁就麻煩你講講啦，點樣醫治咧？譬如枕嚟到講，咁當然你要了解點解佢個壓力同摩擦嗰度先啦。咁啊將個壓力同摩擦盡量減少啦。咁啊，譬如話雞眼嚟到講，好多時見到上一次都講過話有啲剪啊，或者足科醫生咧可能會直情會將你本身譬如你對鞋好靚嘅，你唔想換對鞋。咁你喺個內籠裏頭咧加個所謂叫 orthotics，就係即係加個喺裏頭嘅剪係不同嘅。因為有時自己本身個人咧天生咧佢隻腳冇咗嗰個，通常我哋個腳嗰個有個彎有弧度喺度㗎嘛，尤其是中間嗰度啦。但係有啲人佢天生咧就佢冇咗個弧度會平好多嘅。咁平好多都話，第一佢會影響佢行路啦，行路或者佢自己本身以前亦都受傷過啦。咁嗰啲全部咧會影響佢行路的話咧，佢摩擦同佢嗰個壓嗰個點咧，就個原因就喺嗰度嚟啦。咁譬如話你變咗着對鞋，令到佢減輕個壓力啊，將佢平衡翻好啊，甚至可能做少少物理治療，將個肌肉拉翻平，即係矯正翻佢自己行床佢自己本身嗰個姿勢，亦都係其中一個辦法。其實好多不同嘅，咁要最緊要了解嗰個摩擦同埋壓力喺邊度嚟，然後可以甚至係局部或者整個身體嚟到去研究一下，然後矯正佢。咁有陣時咧，就即係當然啦，就呢雞眼同埋腳枕未發生之前啦，就有啲咩有效嘅方法可以預防咧？即係好似女士啦，女士好多時中意着高踭鞋，係咪高踭鞋即係特別容易引起呢個雞眼啊等等啲問題咧？冇辦法，高踭鞋咧，因為你起碼你即係趌呢個腳踭啊嘛，你就係真係高踭鞋啦。你諗下，如果你成日你趌起隻腳嚟到行的話，你多唔少你個腳趾同埋個腳
嗰個即係腳趾後邊嗰個骨咧，一定個壓力會稍微大好多。啱啊！整個身個聚咗落，聚晒個力喺度前邊，最向前。咁所以變咗冇辦法。咁啊，當然你如果唔需要平時翻工唔一定要着就唔好着啦，係嘛？但係如果你一定係要着的話，或者加個剪啊，或者特別行路嗰陣時有冇辦法行得佢用另外一個辦法嚟到行啊？咪平時咁樣行法啦。咁即係要好特別咯嚇，要做呢個預防性的話咧，基本上就係又係講翻嗰句，點解佢有個壓力？點解佢有個摩擦？盡量解決佢，係啦，即係着翻。如果平時佢着嗰啲好啲嘅，用鬆啲嘅鞋，個剪厚啲嘅鞋，咁變咗又嗰個壓力冇咁大，軟熟啲嘅，或者盡量冇着咁多高踭鞋啦。係啦。咁另外除咗呢兩樣咧，就仲有一個更加嚴重嘅，就係呢個潰瘍啦。潰瘍係點形成嘅咧？潰瘍多數亦都係因為嗰個壓力大，但係加埋都另外一個咧，就係基本上摩擦到咧佢嗰個。初你普通摩擦嗰陣時候咧，如果佢唔係變成個疹，但開始個皮膚開始又變紅，而或者個局部性佢嗰個血氣運行唔好的話，我哋上一次講咗個靜脈曲張啊，或者另外咧就直情有炎症，導致佢咧有好時有慢性病，例如譬如糖尿病佢講少少，好快講少少就係糖尿病，佢原因就點解咧？就因為佢嘅主要係影響個微絲血管。係糖尿病佢影響個微絲血管做一個長期嘅發炎嘅狀態，令到個微絲血管破壞。個微絲血管破壞令到佢嗰個供給唔到佢周圍嗰個神經個微絲神經，令到佢完全失咗個感覺。咁變咗直情唔知道，直情你踩咗釘都唔知嘅。哦，針都踩咗完全都唔知道。如果你踩咗個釘，譬如個釘有細菌，成發炎啦，都唔知。咁就會潰瘍啦，就潰瘍嗰度好犀利啦，不但止潰瘍，但係你都唔會覺得痛嘅，都唔會覺得痛嘅，因為你嘅神經已經死咗啦。係啦，咁而且潰瘍嗰陣時候初期你就普通紅，然後就磨咗個皮膚，磨到個肌肉，甚至磨到去骨嗰度，就一度不同咁越深層咧就大件事啦。下邊會黑晒咁，嗰時要做手術要割腳㗎啦。哦，所以就真係可以好嚴重嘅。咁啊，節目結束之前麻煩 Dr. Pat 講講啦，安樂居嘅聯絡方式啦。係啦，如果有啲問題都又可以打電話去同我哋諮詢啦，個電話就係855-334-7438，我哋會好樂意同大家傾下偈嘅。係，我哋多謝晒 Dr. Pat。咁啊，觀眾朋友咧就記得啦，就好多時咧，大家咧就可能忽略咗，即係覺得身體啊，即係我要即係譬如話要其他胃部健康啊，各方面心臟健康，但係忽略咗一點咧，就係足部健康咧，其實都會影響呢個身體健康嘅，所以保護對腳咧就真係好緊要嘅。咁如果尤其是女士嚟講，冇咩必要咧，就冇着咁多高踭鞋啦。咁我哋而家進入一段廣告。